Hello，大家好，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啦。So 今日我要介紹嘅呢，基本上我都唔需要點樣介紹啊。呢樣嘢就大家都已經知道係咩啦。PlayStation 5嘅 DualSense 一個遙控啦，就今日就啱到啦。就如果大家睇過我之前嘅影片嘅話，就知道之前嗰個日本嘅嗰個 seller 個賣家呢，就佢 send 錯咗俾我啦，就 send 到呢樣嘢俾我啦，佢就 send 到呢個 Kindle 啊，Kindle 係一種e-reader 啦，大家應該知道啦嚇。佢就 send 到呢個俾我啦，就搞錯咗啦，so 佢就用半價賣開俾我啦，so 我就再同佢 order 過，就好彩今次佢哋就冇 send 錯啦，我就已經吩咐過唔好再 send 錯，冇再記錯呢個嘅 Kindle 俾我啦，so 就啱到啦，所以我又揀咗黑色啦 DualSense 啦 PS5 嘅 controller 啦。點解我黑色咧？因為大家應該知道啊，如果係有睇過我影片嘅人就知道我中意黑色㗎啦。佢原本嗰個係黑白色嘅，如果你買個 PS5 佢嚟嗰時就黑白色咯，你又唔好過，除非你自己拆咗佢，你自己就射漆咯，上身嘅漆咯。就我呢個第二個咧，即係 extra controller 啦，所以可以講係 extra controller 啦，我就一定會買黑色㗎啦。好，廢話少講啦，我就開俾大家睇啦。好，首先就想check一check佢嘅嗰個箱先啦。呢個就係佢嘅前面啦，後邊啦就日本字啦，因為係日本嚟嘅之後呢個喺日本味就有少少風險啦，就係冇 warranty 啦嚇。不過我睇咗佢嘅啲review 就幾好啦，講就冇問題啦。賣開幾十架，好似唔止幾十啊，好似百幾架都冇問題啦，所以我就同佢買啦，因為我都好相信 Sony 嘅 PlayStation 嘅嘢嘅，因為我買過咁多代都冇咩問題。哎呀，死又 focus 唔到嘅，點解？睇下 focus 唔到，太前咗係咪啊？放咗其實 focus 到，呢個就係佢嘅型號啦 ，ZCTU 啊，呢度睇唔係好清楚，唔係 T1J 應該係日本嘅機器師啦。好，開箱先，就呢度就有嗰個銷啦，就未開過嘅，好薄啲嘅，係啦，呢個好好多啦。好，開先，做乜要矮咁樣嘅？係咪啊？係咪有少少矮啊？好，開咗，就睇下入邊有啲咩先啦。好，入邊仲有一個嗰啲好似紙皮嘅咁樣嘅盒啦，應該咁樣啦。好，開一開，好啦，佢嘅機本身就喺度啦。說明書啦，淨係得個說明書，有冇 cable 啊？完全冇 cable， 空嘅，冇 cable， 冇離 cable 嘅。擺埋喺邊先。So 淨係嗰個controller 本身啫。就係咁樣啦。睇下清楚冇啊？好似燈光冇咩好，等我。好啦，就係嗰個主機本身啦。今日嘅燈光冇咩好，因為出邊都好暗添啊，落緊雨啊，所以就睇到唔係好清楚啦。咁樣就有少少 reflection 啦，咁樣就睇到啦。So 佢嘅感覺就係好似嗰啲matte 嘅啦，感覺啦少少啦，但係有少少 glossy 咁樣啊。呢度下邊呢度就有少少 glossy 啦。佢嘅其實呢個係有兩種唔同嘅嗰個 shades 啊，即係唔同嘅色啊。呢個比較有大少少灰地，呢度就比較黑啲。呢一 set 又比較黑啲，又灰地，所以兩邊都係 plastic 啦。手感嘅話就唔錯啦。好，我就攞一個等先，我之前買咗一個嗰個Xbox Series X 嘅 controller， 就可以比較下佢嘅 size 啊，就大概咁樣啦，大同小異啦。佢嘅嗰個 size 都。佢嘅手感嘅話就呢個就，如果大家有睇過之前影片，呢個就有少少粗地嘅，所以啊，out of focus咗，等陣先啊，有少少粗地嘅，鞋地咁樣嘅就可以，佢講可以捉穩。呢個都有少少，但係冇呢個咁粗，都有少少佢後邊呢度。佢嘅手感都幾唔錯喎，兩個都。呢個就
撳落去又比較鬆啲，呢個比較硬身啲。上面呢啲又比較實啲啊，可以講係比較實啲。呢個比較鬆啲，呢兩個都係比較鬆啲。呢個比較硬身啲係咪啊？都差唔多啦，但係一樣啦。佢嘅 sticks 嘅話都係呢個呢個實啲，實少少。但係呢個因為我用開一排都唔知有冇影響啦，用開一排。So 佢嘅 size 咁樣啦，我再攞多一個PS4 嘅嚟比較下啦。呢個就係 PS4 嘅 size 啦。落啲唔使驚。OK。So 呢個就比較細啲啦。但係呢個呢，如果係講手感嚟講呢，就講真一句，呢兩個會好啲。因為之前人哋講Series X 嘅就將 Xbox 嘅 control 會好過呢啲 PS3 啊 PS4 噶嘛。我試咗，的確係。不過 PS5 DualSense 嚟講呢，就未知。不過我揸落去呢，就同呢個好接近，同Series X 嘅好接近。For DualSense 嚟講，我擺埋邊先啦。你有 PS4 嘅，因為你用咗 Xbox Series X 一排，你用翻 PS4，你真係覺得有分別。個分別都幾明顯下，就係真係呢個會比較你玩耐啊，都會比較唔會咩啫。因為 PS4 如果玩耐我後邊呢兩個手指啊，會有少少冧，有少少麻痹咁樣去玩耐咗嘅話，但係呢個唔會，呢個唔會 Series X。不過呢個手感都同佢好似好接近，所以我覺得呢個應該都係唔會有嗰種麻痹嘅感覺。OK，so 今日開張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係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就可以俾個 like 我啦，然後訂閱啦。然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去 Shopee 買啦。Shopee 就你要睇下啦。如果好似我呢個咁喺日本嚟嘅話，佢就冇嗰個 warranty 啦，大家小心。如果可以可以接受到呢個風險嘅話，就可以買啦，可以考慮啦。如果唔可以嘅話，我都勸大家買翻馬來西亞嘅版本啦。如果你係買翻樂哥嘅版本啦，所以你有 warranty 就唔驚佢會壞啦。好啦，唔好意思，頭先我唔記得試下呢個control 俾大家睇。So 基本上就係冇咩問題嘅，我就用開呢個 power bank 嚟 charge 啦，power bank 都冇問題，可以 charge 啦，直頭插入去就 work 嘅。然後你睇下呢個藍色就因為佢已經係 connected to 我嘅連接咗啦，同我嘅電腦連接咗啦。然後你喺 pairing 嗰時候就係撳呢個中間呢個PlayStation 嘅 logo 嘅 button， 同埋呢個左手邊嘅呢個share button 嚟嘅，其實係撳實佢呢兩個就會閃下閃下咁樣啦。然後你就可以睇電腦，就可以睇到呢個將Bluetooth device 嗰度，你會睇到佢啦。然後你撳佢就會直頭 connect 噶啦，就話咁樣啫。佢嘅 pairing 係好簡單嘅，so 就係咁多啦。OK，唔該晒。